森林城市，一座位於柔佛州同新加坡之間黃金地段嘅中國房地產項目，總共斥資超過1000億美元嘅龐大資金，並且仲有柔佛皇室嘅保障。咁好嘅項目，卻喺短短嘅幾年之間就淪落成國際媒體口中嘅鬼城。世界上最失敗嘅項目，堪稱東南亞最大嘅鬼城之一。曾經被封為全人類的夢想天堂，現在呢，當地人都稱它是鬼城。相信大家都聽講過呢個項目，喺眾多機場都會見到呢個項目嘅廣告。點解而家大家會形容森林城市為鬼城呢？中間到底發生咗乜嘢事？係呢座城市本身嘅設計瑕疵，定係背後有更多嘅政治陰謀論，先會導致今日呢個局面呢？我哋今日就嚟一一為你剖析。開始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大家好，呢度係馬來西亞玩食筍盤，一個分享馬來西亞點滴嘅頻道。森林城市係喺2016年由中國發展商碧桂園同柔佛州皇室 Esplanade 訂甲88聯手開發。當時候碧桂園配合中國嘅一帶一路南下嚟到馬來西亞發展，就睇中咗呢個地段。呢個地段正係位於柔佛伊斯金達特區嘅優越地理位置，距離新加坡嘅直線距離只有2公里，非常之靠近。左邊係馬來西亞第2大城市新山，右邊係東南亞最先進嘅新加坡。呢個地段可以話係冇得輸。而且當時候嘅中國房地產都蓬勃發展，於是碧桂園就決定勇敢南下，因為佢哋相信新加坡同中國嘅持續發展會讓人民嘅收入不斷咁高漲。咁呢啲缺乏土地資源嘅高收入群體就需要另外去置產同居住嘅地方。於是森林城市好有可能就係一個新加坡人或者係中國人外日出嚟嘅第二家園良好選擇。森林城市嘅背景雄厚，有中國數一數二嘅發展商，加上本土柔佛州皇室蘇丹伊布拉謙配合支持，俾到市場嘅信心自然大增。所以由佢哋各種嘅廣告同城市規劃，就可以睇得出佢哋嘅野心係非常大嘅。森林城市要打造嘅就係全人類嘅夢想天堂。首先，森林城市嘅面積有30平方公里咁大，差唔多1/3澳門咁大。其次，佢哋都努力打造各種生態友好型嘅設備，強調綠化、環保、智能，打造各種高爾夫球場、水上公園、寫字樓、酒吧同高級餐廳等等。發展商最終目標係要用20年嘅時間，填海再製造多4個人工島，計劃容納超過70萬居民，等同於要打造一個新嘅城市。想像係好豐富，但係現實係好殘忍。直到2024年，原定工期過去咗將近一半，但係工程進度卻只係達到15%。目前起好嘅第一期有28,000個住宅單位，都只係有唔到1萬人居住。因為疫情嘅呢幾年，所有嘅商業中心、餐廳都全部關閉，而碧桂園嘅房價喺一開始就已經係高於柔佛州嘅市場價。點解價錢可以咁高？因為佢哋一開始嘅目標客戶就係中國人，一班比較有閒錢走到海外置產嘅中國人。但係而家森林城市房價卻跌到阿媽都唔認得，連周邊嘅房屋市價都比唔上。當初平均一尺賣緊馬幣1400蚊，一個2房單位賣到接近馬幣80萬，而家嘅租金卻只有馬幣1000蚊，真係聞者傷心，聽者流淚，仲要交管理費。你可以想象得到嗎？喺新山呢個地段，1000蚊仲可以租到一間屋。到底係乜嘢導致森林城市嘅失敗呢？係乜嘢搞到碧桂園大發展商咁嘅田地？咁我哋就不得不回溯到大馬政治嘅序言。首先我哋要理解，由2016年到2022年，其實就係大馬政治動盪最多嘅年份。喺政治動盪嘅情況下，政府嘅態度就不斷咁搖擺。
森林城市係第6任首相納吉布執政期間所批嘅工程。當2018年馬來西亞史上發生嘅第一次政黨輪替，新上任嘅首相馬哈蒂爾上台之後，政府對於森林城市嘅態度就突然急轉直下。其實早喺馬哈蒂爾大選前夕，馬哈蒂爾就一再指責納吉布對於森林城市項目批評。佢指出呢個項目偏袒嘅係所謂嘅外國利益，而唔係本地人嘅利益。話佢其實係親中國嘅。喺馬哈蒂爾訪問中國期間，就已經表明態度話，馬來西亞唔允許類似新山房地產項目嘅大量移民計劃。好明顯係暗示森林城市，因為當時嘅森林城市政策係，只要購買森林城市單位，就會送出第2家園 quota， 舉家可移居到馬來西亞。而資料顯示，森林城市第1期中嘅28,000個單位，有超過60%係賣俾中國人。差唔多17,000個中國家庭會透過買森林城市而得到身份。喺2018年土族與國家未來大會時，馬哈蒂爾就直接表明講話，倘若開放此政策，到時將會有超過300萬中國人移民同到所謂嘅森林城市居住。咁土族恐怕將會喺呢個城市入面失去更多嘅生存空間，被逼住到真正嘅森林邊境。因為佢認為大馬華人係可以接受嘅，畢竟佢哋嘅先賢都係由中國嚟嘅勞工階級奮鬥上嚟嘅。而而家要引入嘅係一班喺商業上係非常有經驗嘅中國人，唔係嚟自勞工階級，而係非常富有嘅。尤其是呢一批要到海外置產嘅人，非常擔心土族到底要點樣同佢哋競爭。馬哈蒂爾更係明確闡明，政府禁止外國人去置產新山森林城市嘅房地產途徑嚟呢度移居。佢話馬來西亞政府好鼓勵外國人到訪馬來西亞度假遊玩，但係唔會批准因為購買咗呢個房地產就發放任何永久居留權。呢個消息一出，森林城市彷彿就遭遇咗史上最大嘅公關危機，因為呢個項目一開始目標用戶就係外國人。馬來西亞嘅消費水平根本消化唔到森林城市。森林城市代表聽到馬哈蒂爾嘅呢番言論之後，就馬上發表聲明否認此項消息。事後佢哋都喺 Facebook 上面發文澄清話，碧桂園創辦人主席楊國強同馬哈蒂爾嘅談話唔一致。馬哈蒂爾曾經出訪北京期間會面過彼此，閉門會晤咗40分鐘，進度一切良好。隨之馬哈蒂爾口供有所出入。馬來西亞人都知道馬哈蒂爾政府當時係好鍾意要唱。事件2日後，馬哈蒂爾內閣回應表示，依然歡迎外國人到森林城市置產。如果要到馬來西亞工作嘅話，政府依然會發出臨時居留證，只係擔憂同唔允許太多外國人單純居留於一個地方。最後呢件事都不了了之。但係成件事，尤其是馬哈蒂爾嘅態度，已經令到好多中國買家感受到自己被欺詐。佢哋擔心到時買咗森林城市之後，攞唔到永久居留證，或者係甚至連幾個月嘅簽證都攞唔到。正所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正當碧桂園努力解救呢個問題嘅時候，全球就迎嚟咗更大嘅危機。COVID-19， 中國嘅住戶唔好話移居，連踏足到馬來西亞都冇辦法。疫情亦都令大家嘅經濟能力持續下降，所以森林城市嘅入住率就一直都冇起色。近呢幾年，森林城市最吸引人流嘅地方，只剩返免稅區，可以買到平嘅煙同酒。呢個就係房租會跌到1000蚊嘅原因。除咗大馬政府，森林城市面臨嘅另外一個打擊，就係中國內部嘅房地產泡沫化。其實由08年開始，為咗刺激經濟，中國政府就決定對房地產產業落手，提供咗好多優惠政策，亦都喺貸款利率同頭期比例上進行咗非常多嘅便利調整，令中國房地產突然間好多人都有能力去置產，於是產生咗騰飛。時間嚟到2016年，中國再次進行咗刺激房地產嘅舉動，就係所謂嘅棚改貨幣化安置。簡單嚟講，就係將一啲老破嘅小區進行拆除。
然後再補貼非常多嘅現金俾呢啲拆遷戶，鼓勵佢哋用呢筆錢去購買新嘅房屋。加上當時中國經濟發展蓬勃，於是整個中國嘅房地產價格係急速飆升嘅。碧桂園等房地產公司就開始用借貸方式嘅資金嚟發展更多房屋，形成一個槓桿嘅現象。豈料喺2017年突然間成個中共嘅態度就改變，提倡所謂房住不炒。習大大更係表示，屋係攞嚟住嘅，唔係攞嚟炒嘅。中國政府對於房地產嘅態度，由原本嘅大力支持變成咗嚴格監管，自然地讓房地產發展商們深受打擊。喺2020年8月份，更加提出對重點房企融資嘅3道紅線，亦都係話有一啲借款或者借貸，發展商係唔能夠掂嘅。咁就令到碧桂園突然之間冇辦法向外界借好多嘅錢，於是就面對咗龐大嘅債務危機。以前碧桂園都係用未來嘅錢嚟填而家嘅窿，而家填唔到窿代表還唔到錢。截至喺2023年11月，碧桂園嘅負債總值達到1860億美元，甚至冇辦法支付美元債券10月高達1540萬美元嘅利息，股價更重挫下跌超過2/3。中國咁樣嘅大刀闊斧，令碧桂園面臨緊張嘅資金問題，於是間接影響森林城市嘅工程。中國嘅買家們都知道碧桂園而家嘅狀況，因為報紙一直報道碧桂園負面新聞，所以佢哋都一而再地失去信心，喺購買房屋嘅時候都會更加謹慎，加劇咗呢個惡性循環，令碧桂園嘅森林城市陷入緊張嘅資金問題，無疑就直接打亂咗成個發展計劃。原定20年嘅工期，目前已經過咗10年，但係距離目標工程僅達到15%。原定計劃要填海製造嘅4個人工島，到目前1個都冇。緩慢嘅工程都令好多投資者更加失去信心，於是銷售一度停滯。加上2019年新冠疫情期間，中國政府為咗防止資金流出其他國家，於是開始限制每個人匯款數目以及可攜帶嘅銀行卡或者係現金出國嘅數目。簡單嚟講，就係中國人唔能夠再輕易咁用巨款回到馬來西亞買房屋啦。呢一連串嘅內憂外患，直接暴露咗森林城市呢個項目建立至今一開始就已經有嘅致命傷，就係一開始矛頭就瞄準海外買家，尤其是中國，完全忽視本地買家，無疑將風險變得非常大。尤其是喺之前，每個人都覺得中國會蓬勃發展，但係而家每個人都將要去風險化。但係碧桂園卻將成個雞蛋放喺中國人身上。馬來西亞人望住森林城市擺住喺度，好豪華，好想買，但係買唔起，亦都因為冇人買，入住率低，維修都開始變差，搞到最後民眾只願意喺週末嘅時候去嗰邊度假，而唔願意直接搬去嗰度住。不過好在過去2年疫情已經消退，馬來西亞再次經歷咗政黨輪替，森林城市都貌似迎嚟新曙光。首先，雖然外界一直潑冷水，但係自安華上任以嚟，一直都作出多項政策挽救呢個項目。首先係免稅區，其次係同新加坡政府策略性合作，將此區列為柔佛新加坡經濟特區。此舉都激發咗唔少本土同新加坡投資者。未來經常往來森林之城工作嘅金融特區員工，將享有15%所得稅特別稅率。政策一經公布，商業單位迅速被搶購，僅1小時就幾乎售罄，認購率達到80%，當中60%係新加坡同本土買家，其餘係國際買家。由佛州房屋及地方政府行政議員透露，森林城市嘅住宅單位已經出售將近70%，銷售預計都會喺未來持續增長。新任首相安華對森林城市態度明顯同馬哈蒂爾截然不同。安華係大力支持嘅心態，當然呢啲舉動就係希望可以吸引一啲國際嘅金融投資者，甚至係知識型嘅員工嚟到森林城市帶動經濟發展。其實瞄準嘅都係更多新加坡有錢人，因為森林城市真係好靠近新加坡。而新山、
新加坡捷運系統 RTS 都將於2026年正式竣工，到時新山到新加坡需時5分鐘，加埋過關程序，大概15分鐘就可以。同埋而家馬來西亞國王係由佛州蘇丹，呢點都增加咗唔少投資者嘅信心。你覺得森林城市未來嘅展望會係點呢？馬來西亞動盪嘅政治究竟會令碧桂園嘅森林城市繼續沉淪，定係成功拯救，成為一個真正嘅經濟特區？歡迎你留言話俾我哋知你嘅觀點。無論你係外國人、本地人、住喺周邊嘅朋友，或者係目前住喺森林城市入面，都可以分享俾我哋知你角度嘅觀點。呢度係馬來西亞玩食筍盤，一個分享馬來西亞點滴嘅頻道。如果鍾意我哋影片，記得 lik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